條片咧會同大家用15分鐘講解我哋7日7夜喺福岡自駕遊嘅全紀錄啊！我哋就選擇落地第一日咧就留喺市區，第一站去到LaLaport Shopping Mall朝聖，夜晚再去體驗福岡好出名嘅屋台啦。不幸地咧夜晚落好大雨，但係都冇咗我哋排隊嘅決心。基本上中洲嘅屋台街嘅屋台咧都係需要排隊嘅，大約30分鐘左右我哋就入座啦。食物講真咧係普普通通嘅，只係難得嚟到一次點都體驗一下嘅啫。價錢嚟講亦都偏貴，座位超逼。嗱臨食完咧亦都走咗啦。呢隻係網上好多人推薦嘅碳酸飲品，有冇效唔知，因為佢功能係消水腫同埋提神。唯一肯定嘅係有夠酸。到咗第二日，我哋去翻機場嘅租車公司度拎車。第一次租車就梗係揀間大少少嘅公司啦。OS 就係我哋揀嘅租車公司啦。喺機場有公用電話咧，可以打俾租車公司，之後好快就會有人嚟接我哋噶啦。雖然我哋買咗全部啦，但係指定動作都係拍齊片，安心啲。職員都好有耐心地幫我哋一齊睇噶。拎完車就開返去市區嘅天神地下街度行下街啦。呢度嘅裝修呢係以中古歐式嘅設計咧為主嘅，就連洗手間嘅設計咧都好似圖書館咁樣樣。跟住落嚟就係食嘢，行咗鐘食麵包。之後去遠少少嚟到武學公園，一心諗住落嚟呢係睇櫻花嘅，點知今年嘅天氣太凍呢，櫻花都未開花，難怪成個公園都靜英英咁啦。到咗夜晚，天氣再差啲，落大雨，隨便揾間燒肉店呢坐低咗醫醫肚，價錢好抵啊，食咗港紙200蚊一個人。之後未夠喉啦，路過見到一間用炭火嘅串燒店，就入去坐低啦。離開嘅時候呢，老闆仲會擊鼓歡送客人。嚟到第3日有個小插曲，唔知係咪因為我哋架車未 warm up 好啦，喺停車場度退唔到出嚟，搞咗成大半個鐘。租車公司呢，就派人嚟換嗰架新車俾我哋啦。得意嘅係佢哋一嚟到架車又得返喎，到最後我哋都係用另外一架車繼續前往我哋旅程，出發去遊步園啦。今日入住嘅係一間溫泉女裝啊，獨立屋形式嘅旅館嚟噶。旅館嘅範圍呢，亦都有足夠嘅車位泊車啦，冇潑落，完全唔使擔心。旅館有2個公共浴場，男女分開嘅，每個朝早亦都會交換翻男女嘅限制，咁就可以體驗晒2個浴場嘅特色啦。跟住落嚟係跑景點環節，商店街嘅街口呢，有間好出名賣蛋卷嘅鋪頭喎，仲建議係即日食用嘅，我哋就買咗嚟試啦，的確係超級好食，推薦。我哋沿住花卉村進發啦，中途已經忍唔住買咗啲精品啦。好快就嚟到花卉村啦，入邊有得餵動物、餵羊啊、餵松鼠都有嘅。成條村嘅氣氛呢，就好似喺漫畫入邊咁樣樣，啲店鋪呢亦都會賣翻漫畫入邊嘅精品嘅。尖形嘅屋頂外觀設計到都好似特登好矮細咁樣樣，完全脫離咗都市嘅感覺。嗰陣我哋就到咗金輪湖啦，湖面係一陣薄薄嘅霧嘅，因為湖水咧含有泉水嘅關係啦，空氣同埋水嘅溫差令到湖面會飄起啲霧出嚟嘅。而金輪湖呢個名咧係因為早上有太陽射落湖面，咁你雨嘅雨輪咧就會同霧有反射，就好似仙境咁，所以被稱之為金輪湖啦。食飯時間前嚟到呢間人氣飯店啊，食牛虎飯。其實就好似香港嘅煲底飯咁啦，我哋叫咗人一個餐，一個就食牛肉飯，一個就食雞肉飯。前菜咧已經好豐富啦，調味料亦都有8種選擇咁多。呢個煲底飯咧係會將啲肉鋪喺飯面度煮啦，煮完之後啲油份就會落啲飯度，煮完出嚟咧係勁香噶。食完之後仲可以倒翻啲茶落去做茶漬飯解膩。我哋食完6點幾，鋪頭咧亦都開始多人排隊啦。飯路過超市就買翻啲當地特產大分縣嘅士多啤梨做宵夜。日落時間到啦，旅館嘅螢火咧亦都點亮咗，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入到去見到玄關位，咁玄關位咧亦都用咗和式嘅設計啦，係一個好 warm 嘅感覺嚟嘅。去到大廳亦都準備咗一個電暖爐、電暖氈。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寢室啦，有2張榻榻米喺度嘅，旁邊廁所、洗手盆。咁呢間房嘅設計咧係冇浴室設計嘅，如果要沖涼嘅話，就要行幾步去到大浴場先有得沖涼啦。
呢間旅館除咗大浴場之外呢，亦都會有私人風呂嘅。咁喺 check in 嘅時候，同翻前台講想幾點使用呢個私人風呂呢，佢就會同你安排噶啦。第4嘅行程，旅館咧提供1泊2食嘅。食完早餐之後，我哋就揸車前往我哋下一個景點黑川。嚟到黑川竟然落雪喎，事前我哋係完全冇預計得到嘅。今晚嘅住宿咧係位於深山入邊，第一次住啲咁偏門嘅日式住宿，好期待啊！沿途兩邊咧亦都係鋪滿積雪啦，好夢幻嘅感覺。啲時間未到，繼續翻山越嶺嚟到黑川溫泉啦。其中最人氣咧就係呢個山窿溫泉啦。嚟到溫泉村中央有個旅客中心，入邊會提供呢本小攻略嘅。呢一區有成大約30個溫泉俾你慢慢揀、慢慢行嘅，每個亦都有唔同嘅功效啦。我懷疑緊自己係咪已經上咗天堂，超級正啊！呢度位於深山密林嘅黑川溫泉咧，大家亦都可以揀好想浸邊個溫泉之後咧，慢慢咁跟住地圖行，尋找屬於自己嘅秘境啦。成個感覺咧好正，好有探險 feel。咁啱我哋嗰陣時落緊大雪，亦都揀咗個露天風呂。成個感覺咧就好似融入咗大自然咁樣，好淡。浸完一個又一個嘅溫泉咧，途中嘅雪景咧又係試過上另一番嘅享受。呢個就係最受歡迎嘅山洞溫泉啦，外觀咧已經震撼到我啦，簡直係好似深山入邊嘅要塞咁，好有規模。不過要吐槽嘅就係呢度嘅溫泉咧冇得沖涼嘅，起碼我哋浸咗2個嘅溫泉咧都係不設沖涼設施嘅。不過人就多咗少少，換衫位咧亦都係唔太足夠，要有啲心理準備入去，逼逼地嘅。呢條主河流咧亦都有一個冬季限定嘅活動，叫做湯明活動嘅。呢個活動嘅特別之處咧就係有無數竹製嘅燈飾咧會掛晒喺河嘅上面啦。咁夜晚之後就會有個好靚嘅夜景噶啦。氣溫有啲凍，我哋亦都唔喺戶外逗留太耐啦，揸車返去酒店做咗個 check in 先。呢度位置於黑川溫泉附近嘅村莊，叫做小田溫泉區。因為深山啦，係一個隱世嘅好地方嚟噶，適合嚟度假。每間房咧亦都係獨立屋，前面一樣唔使擔心冇位泊車，重點係免費嘅。廢話唔多講，即刻嚟個 room tour 先。自己嘅浴室、室內嘅泉水同埋露天嘅溫泉，外面嘅積雪咧，我有個大膽諗法，赤身咁瞓落去雪堆，再浸落溫泉度。放心啦，我已經做咗。嚟到晚飯時間，有魚食，有肉食，有 shabu shabu， 仲有馬人刺身添。跟住啲肌肉，慢慢崩係咁樣。已經入黑啦，飯後活動呢，我哋就揸咗15分鐘車返嚟黑川溫泉區。見證呢一個黑川嘅燭燈祭，呢個畫面咧已經深深咁刻咗我個腦海裏邊啦，經典。睇完燈飾，仲有間雜貨鋪又開嘅，買咗啲嘢飲，我哋就返旅館嘆啦。天氣越嚟越大雪，而且咧路邊亦都好黑，我呢個雪牌仔咧要特別小心咁揸車。幾個鐘頭嘅大雪咧，已經令到路面完全俾雪覆蓋住咗啦。第5日嘅朝頭早，一起身見到呢個雪景咧，雖然係靚到哇一聲，但係我呢一刻已經知道大件事啦。我哋原本 plan 咗下個景點咧係再上山滑雪嘅，前往阿蘇火山，而呢個天氣狀況咧係我哋意料之外嘅，就連當地人都話呢場雪係3月份嘅罕見天氣。由於我哋租咗呢架車咧係輕型車 K 卡，亦都冇租雪胎，重點係道路咧亦都俾大雪搞到要封路，我哋只好臨時改變行程返市區。
喺落斜嘅路段咧超驚險啊！即使我哋龜速行駛，條車胎咧亦都會打滑、流前失控嘅。好彩同前車都有段距離，爭啲炒車。我哋直接 skip 咗入行程，返到市區去觀光客必到嘅太宰府睇梅花。天氣咧的確係相比起九州嗰邊咧係好好多，只係有啲落雨啫。但起碼咧啲馬路係仲行到啊！睇完梅花之後，再開多大約45分鐘車，就到咗下個景點啦。鳥棲歐叻嚟到呢度原本係純粹係打發下時間嘅啫，點知都係有機會使錢嘅。由於香港呢，我係需要一套廚具嘅，咁啱喺呢度見到有得賣喎，即刻博取。計翻香港買呢，平咗最少500蚊。返到福岡市中心啦，喺酒店泊好車，我哋就輕輕嚟個 room tour 先。酒店房有洗衣機、洗衫，加分啊！而我哋嘅酒店呢，亦都係有溫泉嘅，所以夜晚亦都可以落去 relax 下。難得嚟到日本，梗係要食返餐有少少似樣嘅日本料理先。第6日嘅行程，天氣晴朗。今日我哋係揸車去高千穗，車程呢大約係3個半鐘。高千穗嘅指定動作係划船，極度建議上網預約好先至好嚟啦。我哋嚟到呢時間都算早，但係已經見到其他人呢冇預約嚟到係冇得玩划船噶。不過講真，划船對我嚟講係真係好吃力噶。高千穗第2個高度推介活動食流水麵，呢一間係元祖流水麵店，喺1955年已經開張啦。眼明手快嘅你一定要嚟試下呢度嘅流水麵，食唔到唔緊要，最尾呢都係會補底俾你食翻兜麵。高千穗第3個活動，高千穗小火車。咁呢一度呢，係喺高千穗鐵道旁邊嘅，附近亦都有個免費停車場可以泊車。高千穗鐵道咧係喺2005年咧就停止營運啦。呢度係觀光火車嘅時間表，大家可以停低參考下。為咗 keep 住呢條鐵道，呢度繼續引用柴油推動嘅小火車作觀光用途嘅，途中亦都會經過唔同嘅田園啦，仲會經過個山窿添。去到終點站，車長仲會停低架車噴埋泡泡，等大家可以停低影一影呢度嘅靚景。如果想影靚相，比較建議一係就坐最前，一係就係坐最尾啦。我哋又返到市區啦，返到嚟我第一時間就係揾炭火燒肉。我對炭火呢真係情有獨鍾㗎。呢間燒肉鋪我十分之推介，點解？因為有 feel 咯。點解有 feel？大家望下就知啦。嚟到呢度食嘢呢，大家預離開嘅時候呢，都係成身油煙味㗎啦。因為成間鋪用炭火，周圍呢都係充斥住油煙味嘅。呢個價錢值得到，呢個質素，呢個氣氛簡直係滿分。第7日天氣超級靚，由市區開大概40分鐘車就可以嚟到呢一個沿海小鎮覓島，為嘅呢就係呢度新鮮嘅海鮮啦。第一站嚟到呢條海鮮街食燒蠔，啱晒我呢啲唔食生嘢嘅海鮮愛好者。旁邊就係漁港啦，每日新鮮嘅海鮮呢，亦都會直接運送喺鋪頭俾大家食用。相信唔會再有其他地方有嘢係新鮮得過呢度啦。呢度嘅蠔燒完出嚟唔會話好大隻，都係偏細嘅，但係呢就夠新鮮，完全唔會有腥味啊！自己落手落腳整，有得睇，有得玩，有得食。之後揸車10至15分鐘就到咗呢一個打卡景點，對住個海飲咖啡食布丁。沿途一路環島遊呢，會有好多景點，好寫意㗎。一個大風到爆嘅夫婦岩，一個我以為好輕鬆嘅吊索，玩下玩下呢，就差唔多日落㗎啦。
呢個日落時間一定要嚟日落 cafe 打下卡。原本呢，我哋係留咗肚喺度食晚飯嘅，但係諗諗下呢，嚟到日本都係唔好咁浪費食西餐啦。最後我哋都係出翻市區食咗個拉麵，做呢個旅程嘅總結。第8日揸翻去機場還車，還完車之後呢，佢哋就會車翻我哋翻機場搭飛機走噶啦。total 揸車路費呢係需要繳付670蚊港紙嘅，抵到爛啦〜